能发的发，但不好意思，来踩。我拢无。哎，食嘢，运动，运动。我哋今日会访问一位单车运动员，咁佢用咗短短三年嘅时间，就已经喺亚洲青年锦标赛嗰度嘅海林赛入边攞到第三名咯。咁我哋今日访问嘅嘉宾咧就系宇邦啦。Hello， 宇邦。Hello。咁我想问你简单嘅几条问题啦。咁我听闻咧，你就因为转咗全职咧，咁你就放弃咗呢个大学学位啦，就辞咗嚟啦。咁你觉得呢个选择系一唔一个正确？我覺得係冇呢個正確與否呢個決定，其他人眼中可能係一件即係個個都必定要喺呢個時候做嘅事啦。但係反而我自己就覺得，我只係延遲咗呢個學位啫。但係我遲啲都有機會去讀翻。其實讀書活到老學到老，我哋以後都會有機會再一直咁樣學習噶嘛。但係反而可能運動員。这个生涯最青春或者你最可以做到运动员这个高峰的成绩就是你这个最年轻的时候了，那我就希望可以把握我自己这个最后生可以最追求梦想这个路，我可以将自己最好的表现出来，还有可以有机会追寻我的梦想，得到其他人的支持去追寻我的梦想，是一个很难的事。我想知道啦，你作為一個運動員，咁你近期或者遠期有啲咩夢想咧？短期內啦，咁知道下年有全運會啦，咁希望自己可以有機會去參與，唔止淨係上場踩啦，或者係喺當中都有少少嘅成績啦。希望咁之後就會有亞運啦，亞運之後咁個個運動員都希望可以去到奧運，當然係啦，係啦。咁我哋都預祝你成功啦。咁我哋都知道咧，你係一個基督徒嚟噶啦。咁我想知道信仰對於運動有冇一啲幫助？我覺得信仰對我嚟講係我一個嘅依靠啦，或者係因為我從細啦，由幼稚園咁樣已經翻緊基督教嘅幼稚園啦，之後小學、中學，去到而家即係大學之後啦，我信仰係帶俾我一個好正面嘅能量啦。我自己身邊教會有好多牧師啊、傳道啊，或者其他弟兄姊妹可以為我去代禱，無時無刻都應住我，即使唔係同一個環境、同一個時候、同一個地方，即係支持緊我，但係佢都係其他可能我哋教會嘅小組嘅時候啊，或者教會不論大小嘅活動，其實我都應住我去。即是幫我代禱啊，一起去分擔我自己的壓力啊！好多謝你參加我哋呢個訪問啦，咁我哋有機會就喺奧運上面就見到你啦！好。